你等我一陣啦，我而家可以講開場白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樂意安啦。咁我呢個就係一個新嘅 channel 啦。咁歡迎大家去翻我舊嘅 channel 嗰度訂閱翻我嘅。冇錯，咁我今日就嚟同大家玩 Minecraft 啦。咁又玩咩 Minecraft 咧？就係呢個雙人生存啦，同呢個流星願望，即係我會叫佢做願望啦，嚟一齊玩呢個生存嘅。咁我會叫我做 Angel 啦。咁呢個生存系列咧，我哋會繼續玩嘅。冇錯，佢加入咗遊戲啦。喺度啦。請各位觀眾，你除咗啲裝備先啊。冇錯，我而家有除裝俾對方嘅觀眾睇下自己個樣先。冇錯，冇錯，呢個就係你嘅。係啦，淑敏啊，你去翻你嘅觀眾嗰度講翻你會叫我做乜嘢，同埋我個 channel 名係乜嘢啊？Angel。或者不如你叫我做樂意啊，樂意啊，樂意啊。冇錯啦，咁我哋行啦。我哋今日去邊度？我哋瞓個覺先。我哋今日諗住去地獄嘅，冇錯。唔係咯，絕對。係咁，各位觀眾咧，我哋瞓醒覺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係其實呢個嘅系列咧，我哋都玩咗好耐㗎啦。唔係好耐啦，玩咗一陣啦。冇錯啦，咁冇錯，開咗呢個就係水嚟㗎。係啦，冇錯。其實嗰個衫同埋鞋啊，黑衫同頭盔咧，都係我俾佢嘅，冇錯。咁記住啦，大家係啦，咁大家就係要記住啦。咁佢會叫我做樂意啦，或者樂啦。咁我 channel 名係樂意王啦。咁我哋而家不如落去掘下地洞先啦。係咪掘完地洞再去地獄？都係唔好去地獄啦。冇錯，去地獄。好啊，各位觀眾，咁我哋咧已經攞咗啲乜嘢㗎啦？黑曜石㗎啦。喂，淑敏，我有條鑽石褲啊，你要唔要啊？我特登整俾你㗎嗰日，我嗰日特登整俾你，睇下我對你幾好。冇錯，你快啲入嚟好唔好啊？你入唔入到嚟啊？我知，喂，過嚟，去翻門口嗰度執啊！嗰度喺出邊，執。冇錯，着咗佢啦。我裝備要勁啲先至得㗎嘛。同埋點解你條褲套咗落對鞋度咧？你都幾知整啊！算啦，雖然我都係咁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去整地獄門啦。冇啦，喺呢度整咧鑊㗎。呢度啦，不如喺呢度整啦，係嘛？呢個沙呢度。你有冇打火機？你冇打火機？冇錯，你就係諗住咁樣整嗰啲Elixir出嚟。我想講會唔會一粒都冇？唔係，有一樣嘢我要嚴重宣佈，我好似有Elixir㗎。點解人生中我睇下我有冇Elixir先。淑敏，你跟我，唔係，流星小姐，你跟我過嚟啊！我叫你流星或者願望。死啦！我上唔到嚟，得啦。冇錯，咁我講嘢可能會有啲細聲啦，請各位觀眾唔好見怪啦。淑敏幫我開門，唔該。我哋而家等陣，我攞咗自己個粒先。死啦，好似冇喎。算，得唔得㗎？3粒，一粒鐵啊嘛，我有6粒鐵喺身啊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玩。我好似冇木咯喎，人生境界就係冇木都可以生存到。我哋而家有木咩？咁我哋而家咧，冇錯。咩？我聽唔到。咁我哋而家點啊？而家乜你咪拎住咗咯？你等陣啦，我得返1粒木咋，點算啊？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整咗個火機出嚟先啊！各位觀眾，4條煙，話啫。我哋而家做乜辦？我爭啲燒着咗自己屋企，燒着咗。OK，I mean 係燒着咗。其實咧，我哋屋企周圍都係水咧，好需要一架船咯。你而家起啊？其實我哋啲黑曜石可以任用，因為有1 set。知唔知掘咗幾耐先掘到1 set 翻嚟？掘到哇！宋文你睇下迷你版起錯咗，得唔得啊？咁樣得唔得？應該唔得㗎喎。宋文講啦，唔係你等一陣喺度，我等你啊。我都係啦。而家幾點鐘啦？我哋7分鐘一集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就係咁我呢個係新 channel 啦，舊個 channel 個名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咁大家可以叫我做樂兒啦，冇錯。咁歡迎大家去翻我舊嗰個 channel 嗰度睇啦。其實佢已經開始咗一次嘅，只不過係呢個人，係呢個人。仲有頭先我俾咗條鑽石褲佢啦，係條鑽石褲其實係我俾佢嘅，雖然我已經一身裝備。我俾大家睇我個樣啊，噔噔 ，very pretty，very pretty， 冇錯，好美麗。其實你都可以見到嘅，冇錯。你俾1粒木我啊，1粒啫 ，one piece。你做乜嘢啊？你擺喺呢度，你簡直係大逆不道。你去整啦，好唔好？我哋而家諗住起地獄門啦。冇錯啦。咁頭先打俾我，真係好唔好意思。咁我個畫面見到嘛？哎呀，我擺錯粒木喺嗰度啊！數碼我矮得滯啊！數碼抬高我得唔得啊？我矮得滯。救命啊！你數碼喺邊？你快啲過嚟！我哋掘緊黑曜石。冇錯，其實呢段片呢，我已經拍咗好耐啦，只係我個拍檔呢就拍唔到咁耐啦，即係我拍唔到咁耐，其實我已經拍咗10分鐘都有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即係9分幾啦。咁我嘅拍檔呢，頭先就冇拍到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其實我拍咗10分幾，咁所以呢段片呢，其實就嚟到呢度過一段落啦，唔係過一段落。咁陣間我就會再拍多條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唔好再講廢話。係啦，好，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歡迎訂閱同埋 like 嘅，咁我幫你講埋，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